寂靜若笑聲不再動聽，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，能用心聽。如未肯定，雙眼總算可以閒情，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？如若說出口可信麼？人無需許下承諾，只怕甜言蜜語出錯。用我雙眼看，會否清楚？問那位真心的對我，直覺推測應該會是沒有錯。上嚟做咩？哦，上嚟攞隻碟啫嘛。唔捨得啲嘢啊你仲好講，上親嚟都見到，篤眼篤鼻，好心你抌晒佢啦。嚇！擺我屋企咪擺你度，使乜抌啫？喂，係喎，你成日上嚟抄嘢咧，咩抄下抄下，我啲緊要嘢唔見晒咪死得。唉，仲有啊，我一個女人住，你一個男仔成日上嚟俾人講閒話㗎嘛，你壞我英明啊唔好啦。姑姐你講咩啊？我大大話話上咗嚟10幾年，成棟大廈都知我係你個侄啦。新搬嚟嗰啲唔知㗎嘛，唉唔係啦，你冇咩唔好上嚟啦，走啊走。唔係啊，攞隻碟開工啫嘛。啊，攞咗就走啦。啊係啊，仲有啊，阿三婆個女咧過2日過嚟香港相睇，你唔想出個150磅嘅魚花，你就唔好再上嚟啦，知唔知啊？姑姐。得啦，拜拜。姑姐。我離開咗咁多年，呢度乜嘢都變晒。但我哋一家人咧，始終都唔會變嘅。賢姐走咗啦，來啦。原來真係佢喺度。好在頭先你聽到入面有聲嘅，如果唔係實撞到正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我知道佢一定唔肯原諒我。咁又唔怪得佢嘅，你俾啲時間啦嚇，我同佢慢慢傾下勸下佢，總有一日咧佢會諒解你嘅。唉，我都唔敢奢望啦。我唔想你難做，我冇喺度打攪你啦。哎呀，我俾你咁樣走咗，我咪仲難做。你放心啦，我同佢講咗㗎啦，佢冇咩事唔好衝上嚟㗎啦，你唔好撞到佢㗎啦，睇落去啦。行啦。啊！地方真係乾淨咗、企理咗，連大家做嘢都爽手埋。阿俊真係叻仔，執一執間廠啫嘛，乜都唔同晒。呢啲啊門面嘢嚟嘅啫，懶巴閉咁。我同你講啦，做嘢唔係咁嘅，做嘢係講實力。你睇下你而家套制服啊，又光鮮又整齊，你估好似以前咁啊？整兩條柴喺度啊？傻啊！你咁同我講嘢咧，你會後悔嘅。我有好嘢啊！噔！新嘢嚟㗎！勁咧！勁啊！喂，做乜？收翻佢啊！費事俾阿俊見到啊嘛！你驚咩啫？你廠長嚟㗎嘛！仲有，你望表，幾點啊？3:3。咪咯，3:3啊！下午茶時間即係可以玩啦。3:3咧係俾啲員工飲下嘢唞下咁嘅，唔係俾你玩嘢㗎。而家我玩嘢定佢玩嘢啊？以前下午茶免費㗎嘛，佢一句唔該 cut 咗先係點啊？你都係幫佢㗎啦，我費事同你講啊！我揼翻轉先。嗱，睇住啊！我掟過你位，睇住！哇！我玩出嚟，我玩！細舅父啊，搞選美得唔得㗎？我哋又唔係電視台。唔
唔可以話係選美，我搞 QQ 妹呢個選舉，主要揾個代言人嚟配合面廠嘅新形象，尤其是針對嗰班後生仔嘅市場。仲啱喎，咁多美少女，班後生仔實冧啦咁啊，聽日個初次預選就交俾你 handle 啦。唔係話我年紀咁大咧，同班後生仔好有距離，好有代溝㗎，揾第二個啦。你唔好推啦，我聽日咧仲有好多會要開，未必去到㗎。初選啫，你得嘅。睇姐，翻工時間喺度玩遙控車啊？唔得，叫咗你唔得㗎啦，擺出火啊！做咩啫？而家3點3啊，下午茶時間啊嘛，減壓唔得。減壓，你放咗工點玩都得。總之翻工嘅時間就唔可以亂嚟啊！咩亂嚟啊？細舅父啊，你之前咧咪叫我諗辦法宣傳 QQ 妹面嘅，咁我同大舅父啊諗過啦，決定搞個 QQ 妹花式遙控車比賽嚟吸引啲後生仔啊嘛。蝦之面你又唔話得啦 ，T 探都幫我試車，係嘛？係嘛？係，條件掂嘅，真係得㗎。就算係咁，都唔可以破壞公司規矩。今次我唔追究，不過唔好俾我見到下次啊！係啊，我下次啊。細舅父啊，你同大舅父咧夠鐘同會計部開會啦。係啊，夠鐘，開會。開會。冇嘢。哇，夠兄弟啦啩？做兄弟預咗頂㗎啦。啊，唔知邊個上次嚟玩抗議，俾晒面色我睇啦。咪當打個和咯。喂，最收支油渣啫嘛。以前係搭霎膊頭扮兄弟，而家擺晒官威。佢揸正嚟做都冇錯㗎。淨係佢識揸正嚟做嚇，我數到7宗罪㗎。第1宗罪，罔顧兄弟情，係咪抵揼心口先？第2宗罪嚇，巴巴閉閉扮晒矜貴。第3得啦，再中落去咧，中天光啦。點啊？仲玩小嘢仲嬲啊？friend 翻都得，咁你聽日準時啊。聽日做咩啊？一個深水埗姚明打波啊！我聽日要搞 QQ 妹選舉啊！咁即係嚇有異性冇人性啊！喂，唉，總之聽日啊，死都死嚟啦！咁啊差唔多。我同你講啊，聽唔嚟嘅話咧，就長穿肚爛，塊面咧就生大孖瘡。哇！你咁毒嘅你！係咧，唔知今日張生會唔會嚟咧？上次我哋開會嗰陣時啊，俾咗好多意見我哋㗎。哦，張生就比較忙，未必會嚟。不過咧，你當我傳聲筒得啊。有咩問題咧，話俾我聽，我翻去同佢講。第一位參賽者，小雲，sorry，阿高秀平小姐，你俾啲咩？攬中嘅。你可以開始啦。啊。積積復積積，綠藍多戶織。怪之得細舅父唔嚟啦，原來初選驚嚇到咁高啊！下一輪到 Kiki 同埋 Carrie 啦。哦，唔該。快準備啦！你表演跳舞啊？可以開始啊！你約咗我啊嘛，行得未啊？我諗我行唔開啊！我你個衰仔啊，嚇睇好嘢唔預我啊！你實咧長穿肚爛，塊面咧真粒粒啊！梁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哦，你幫我俾張凳佢，俾支汽水佢，等佢順翻條氣。最緊要好好招呼張生。我即刻去攞張生。喂，咪話兄弟唔益你啊！喺度幫我夾女。夾女咁辛苦喎，
哇，好辛苦啊真係。下一位，張生嚟咗。聽講你張生咧好挑剔嘅喎，小心啲招呼佢啊！你哋兩個快啲跟我嚟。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張生啊，飲汽水啊！張生請坐。點係啊？唔該晒啊！張生仲有啲咩需要咧？啊，依間廣告公司咧，啲招待幾好㗎喎。張生係我哋嘅大客嚟㗎嘛，呢啲嘢我哋應該嘅。係應該嘅。應該㗎，應該㗎。做嘢先啦，做嘢先啦。好啊。唔阻你啦，張生。呢位係16號嘅 Kiki 小姐。你可以開始啦。嘗盡了失意的我，將一切都褪去，再到這風中心中，竟仿似傷痕累累，然後再憶記起當年你在這裏。原來咧着住運動衫嗰個咧就係張天授嘅太子一張衫，原來咁後生嘅咋，靚仔喎！講咧，佢咧之前係美國財經界嘅才俊嚟㗎，依家翻到嚟啊就接管張天授做總經理喎！哇，正一係極品優質股啊！咁快啲等我執翻啲眼耳口鼻先，一個唔覺意俾佢睇中，冇死啊！齊知。17號嘅 Carrie 小姐，愛心天使，你可以開始啦。哦。在世間那位觸碰心願，若碰到會否恩愛不斷，讓兩心承諾不變，縱使兜多幾個圈，願這生愛可保證啊！咦，有冇事啊，張生？好痛，實力啲，實力啲。不如幫人揾個醫生啊！唔使，小兒科嚟嘅啫，翻去做嘢，翻去做嘢。唔得喎，張生。去啊，係啊，去啊！咁你自己唞下啦，先喎。張生，哎呀，痛唔痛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㗎，你得閒有大兩元啊，我啦 ，sorry 啊，sorry 啊，sorry 啊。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啊。頭先咧影響咗你演出，其實咧頭先你失手咧係因為個地下咧有污糟嘢，你先跣親噶嘛，我知㗎。咁你即係唔嬲啊嗱？我點會嬲你咧？張生，借個電話俾我啊！哦，嗱，雖然張生係大人有大量，唔嬲我啫。但係講到底都係我整親你噶嘛，所以我有責任咧要賠湯藥費㗎。嗱，我而家入咗我自己嘅電話號碼，仲影咗自己個樣，咁你咪認得我咯。有啲咩事咧，你可以打俾我㗎。仲有啊，我識一個鐵打醫生咧幾好㗎，我可以介紹俾你㗎。真㗎？嗯。哦，蝦子面，我諗你唔使睇醫生啦嗬。嘿！睇咩醫生啫？好強壯㗎嘛，都唔睇醫生嘅，一陣間咧仲去打波添啊！喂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冇事啊。張生，張生，我哋都係唔阻你休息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張生，你有啲咩唔舒服咧？記得出聲啊。OK。OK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張生。拜拜。拜拜。忘夠咧。嘿，做咩啫？喂，佢好似幾冧你咁喎。我冇計啊！咁啊，生得靚仔又高大，咁啲女實死㗎。咁啊係，
雖然咧佢幾識執生，不過頭先係有啲失準咧，我諗佢都好難入 final。喂，你講咩啊？嚇咩唔到翻路啊？你盲㗎？頭先係失準係因為地下污糟先失準啊嘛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嘅愛心天使咧係世上至好㗎。頭先聽到啦，又問我介紹鐵打醫生俾你識啦，賠湯藥費。呢女仔咧係絕種㗎啦！我同你講啊，佢入唔到翻路咧，你死俾我睇啊！咁你即係叫我徇私啫？嚇唔應該徇私啊！嚇你放我飛機係咪應該補鑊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嘅愛心天使入唔到翻路咧，兄弟都冇得做。我唔係做兄弟喎，咁咪做馬啫喎。咁做唔做啊？做。咁咪乖咯 ，OK 仔。咁點啊？仲打唔打波啊？黐線傻仲打波，好傷啊大佬，睇醫生啦，痛嚟啊我都行啊。緊啊！烏頭姐姐，我哋翻到嚟啱啦。我想俾翻呢個電話繩你啊。點解啊？我用。唔係嘅電話繩唔啱你用，係中場唔啱你啫。邊樣都好啦，對於我嚟講，結果咪一樣，都唔 work 嘅。咩唔 work 啫？係你未遇到真命天子啫嘛。咁我留翻俾你去遇啦。誒，你 keep 住先啦，我用唔着。你又有新 boyfriend 啊？人咧應該向前望嘅，如果唔係有機會喺你面前人都唔識執。咁你又執咗啲咩翻嚟啊？唔係好似上次嗰個鋪咁係嘛？執到喊三聲嗰啲啊？放心啦，今次咧我 check 清楚晒㗎啦。佢又後生啦，又高大威猛啦，又係運動健將，仲要事業有成，簡直就係一隻優質大藍籌股啊！咁啊唔該你執下個樣先啦，如果唔係我驚你嚇親個大藍籌啊！知唔知啊？點解唔認啫？看到危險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小心燙到啊！嚟嚟啊！delete 晒啦，得未啊？算你啦，衰仔，唔好再影啊！我試機啊嘛。算啦，妹頭。家姐啊？你聽日有冇通告啊？冇啊，但係要翻鋪頭幫手啊！你唔記得咧，老豆話去沙頭角度探阿七舅婆咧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諗住聽日得閒咧，咪翻大排檔幫你手咯。係齊家安啊，你會咁好死幫手？家姐咧耳仔就差些少，咁但係咧都識睇人嘴型嘅。咁細佬有咩需要幫手啊？我同班朋友咧就參加咗一個獨立短片比賽，咁咁啱個評判就係我偶像徐家偉啊，咁所以我咪參加咯。徐家偉咪嗰個咩康城攞大獎嗰個導演啊？係啊，但係個比賽咧後日就 deadline 啦，我仲有場大排檔戲要補拍，咁全世界都知我屋企開大排檔，咁我冇理由托手踭㗎嘛，係咪？唉，唔怪之得你咁好死啦！原來隻大家姐過橋。關你咩事啊？大家姐啊！我幫佢啫。大家姐啊！大家姐啊！大家姐啊 ！OK， 但係你一定要咧喺老豆翻嚟之前搞掂啊，知唔知啊？得，冇問題。喂，安仔，我哋差唔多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！準備好啦！嗱，做翻自己得㗎啦嚇！好啦，開咗機，預備 ，Action！ 家姐嚟睇下，幾真實，我就係要呢啲效果啦。我真實你個頭啊！而家真實地出過咁亂啦，你睇下，老豆翻嚟點算啊？點算？幾廿蚊啫嘛，我賠俾你啊！我換埋隻碟咧，就拍下一個 shot 啊！揾人開咗個路佢。好啊。唔好啊！喂，你做乜鬼啊你哋？老豆，你唔係探七舅婆咩？七舅婆今朝入咗醫院，而家仲喺隔離病房度，我要探佢都冇可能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咁早翻嚟啊？更加唔會睇到你哋喺度搞震，搞到七國咁亂啊！老豆啊，我呢啲咧叫做藝術創作，我唔覺得拍嘢有問題喎。仲話冇問題？啱我撞到梁師奶啊，佢向我投訴啊，話你哋嚇親佢哋啊！你睇下你哋啊，一個二個鬼五馬六啊！走，我唔准呢度拍嘢。喂，
老豆做咩啊？放手啊！走，全部走！我隻碟啊！你阿爸靠啲街坊揾食嘅，你而家將個大排檔搞到七局咁亂，仲嚇走晒啲客。我問你啊，如果啲客唔翻轉頭點算？去邊度揾錢供你讀書？你淨係識得鬧我，你知唔知我今日拍嗰啲片冇晒啦？我點同我班 friend 交代啊？咁你又有冇諗過點向我交代啊？你成日顧住拍嘢，唔俾心機讀書，已經好唔應該㗎啦！而家連個大排檔搞到一鑊泡，你係咪要全家客咪先至安樂啊？我唔嬲啦，其實件事我都有責任嘅。細佬都係想拍好條片嘅啫。你呢個做家姐嘅又係嘅，我早就叫你勸下個細佬唔好拍埋啲無謂嘢，點知你咧仲陪佢一齊癲添？我唔係癲㗎，我更加唔係玩玩下。你可唔可以欣賞下我啲努力，尊重下我啊？尊重喎？咁又有邊個尊重下我呢個做老豆㗎？我冇眼睇你哋啊！唔好行咁急，行慢啲，行慢啲啦嚇。你啲管家婆嘅個性咁多年都唔改嘅。話我煩咗話啦，係咪啊？點會啊？唉，當你失去咗之後，你就會發覺，原來自己以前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例如啫，咦？好似拖住個男人喎。同我行街開唔開心啫？梗係開心啦！20幾30年啊，都未試過咯。係咩？哎呀，你咪咁啦，兩個人加埋成100幾歲，又拖又攬，俾人見到又點好意思啫？怕咩啫？最緊要我哋開心啊嘛，錫都仲得啊！哎呀，好核突啊！你好核突啊！有搞錯啫係嘛？咩搞錯？喂，枯木逢春，幾廿年先一次係咁噶啦。咁誇張，冇幾十年，10幾年啫。不過如果例如姐真係有男人嘞喎，我就戥人心噏啦。係又點啫？都唔關我事。咦，真係唔關你事咩？喂，其實咧，我真係睇到例如姐咧呢排古古怪怪啊，佢成日咧細細聲喺度講電話。又可以。明明哥，啲機抹晒機好啦。哦，唔該嚇。喂 OK 仔，你姑姐拍拖喎，咁大件事都唔報料嘅嚇？咩啊？邊有啲咁嘅事啊？哎呀，琴日拱橋啊，見到喺街上面咧拖住個男人。眼花咋嘛？咩眼花啊？有相為證啊！係影到咩好相啊？你唔該嚟睇下。好心急咧，我特登咧諗住啊，等埋 OK 姐嚟一齊睇，睇佢識唔識呢個男人啊！嗱。喂，你應承咁啊，話佢留話都得㗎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做狗仔隊，俾人炒硬啊！喂，影到鬆郁蒙咁，你話女人都得喎。啊，我記得啦，姑姐話咧，三婆契女自由行落咗嚟，一定係佢。搞嚟搞去，原來搞錯晒，渣你！喂，其實使乜估嚟估去啫？OK 仔啊，有例如姐屋企鎖匙㗎嘛，咪直頭殺上去捉奸。辛苦來哥，真好晒啦！唔好意思啊，你哋住雜物房咁溫質。唉，當有個人坐咗10幾年監啦，你住乜嘢地方都覺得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啊，係啊，我見到洗頭水用晒啦，我諗住嚟買翻支。好，咁你去買啦嚇。快啲啦！做咩嚟㗎？打邊爐啊！打邊爐啫！唔使做咩？好，總之臨時有事唔嚟得，我哋唔上嚟打交下你咯。喂，阿姑姐唔關我事㗎，佢哋揀要上嚟㗎咋。大家高興下咪好咯。
又要睇。兩份碗筷，男裝大碼孖煙通同埋麻甩佬嘅底衫。2條洗面毛巾，2支牙刷，仲有鬚刨添。唉，弊家伙啦，一雙雙一對對㗎。例如啊，你唔係靜雞收埋個馬佬嘛？如果係嘅，我哋走啦。收你死人頭咩？啲咁嘅男裝孖煙通啊、睇衫嗰啲，我睡衣嚟㗎，攞出嚟養做乜鬼啫？你真係，我咪同你講過㗎咯，三婆契佬落嚟相睇同我住啊嘛，咁梗乜都2份㗎啦，唔通1份有2份，用幾唔衞生先得㗎？唉。咁個鬚刨你點解釋咧？喂，乜你未見過女人要剃腳毛嘅咩？知但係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例如姐，嗰次咧我唔覺意咁影到你同我男人一齊啊。咩啊？哦，呢個係嘛？呢個咪三婆契女咯。個背影成個男人咁嘅噃。頭先同你哋講佢落嚟相睇啊嘛，生得靚嘅話嫁俾超人啦，使落嚟相睇咩？係喎，真係越睇越似阿三婆契女喎。咪咯。嗱，例如姐我鼻係好靈嘅，呢度咧就成陣男人除喎。啊，你個鼻真係靈啊！咁多男人喺度，點會冇男人除先得㗎？係咧，嗰個房係咩房嚟㗎？我真係未睇過喎。呢個咧係客房嚟㗎嗱，三婆個契女咧就瞓呢間房嘅，唔好搞佢啲嘢，佢好惡會鬧人㗎。得啦，冇嘢睇完啊嘛。男主角到。送嘢等我嚟，等我嚟。梁小姐，4樓爆水喉，我哋山水掣，所以冇水用。哦。好啊，唔該。咁點啊？咪即係冇男人咯。喂，橫掂都冇水，即係打唔到邊度啦，咁不如去名表嗰度打啦。哦，係啦，去我屋企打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嚟嚟嚟，快啲，哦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喂，酒店啦，咁啱有啲。走嚇，拜拜。哎呀，拜拜。唔得啊，部 lift 敷晒啊，我下一步啦嚇，拜拜。部 lift 邊有敷啫？跟埋啲瘟神走啊嘛。姑姐，我頭先撐得你咁行，你唔係趕我走啊嘛？你真係撐得行啊！撐我落海啊你！帶班瘟神上嚟搞搞震。本席宣判，而家裁定你靜雞雞收埋個男人喺屋企，瞞騙至愛親朋，罪名成立。哇！你講咩廢話啊你？係咪廢話都好啦，姑姐。個男人邊個嚟㗎？喺邊度識啊？俾我見下好啊！總之咧，係時候俾你知啦嚇。OK 哥哥，見你幫我整電腦，醒你嘅。咩嚟㗎？無啦啦整笪啦！我隔離台嗰個豬女咯，係都要送呢條電話繩俾我。我見你幫我整電腦，又幫我打爆機，我咪送俾你咯。豬女。咦，阿女，你翻咗嚟啊？阿媽，嗯。喂，你啊好率定嘅靚髮，買過件靚衫啊！做咩啊？咦，我之前咪話過幫你安排嗰個咩金像大導演徐家偉食飯嘅，我幫你安排咗啦。你真係約咗佢？嚇，你鋪話法啊！人哋翻嚟幾日㗎咋，幾難先約到佢啊！嚇，話晒當年咧，佢仲做緊副導演嗰陣時啊，你都幫過佢啊嘛。依家佢好環境，翻嚟揾你拍戲，當係報恩咯。幫咩啫？嗰陣時俾個監製炒，我幫口幾句嘅啫嘛。同埋我而家都冇拍戲啦，你搞呢啲嘢做咩嘢啊？嗰啲飯局都唔知有咩人嘅。搞掂，幾靚？喂，有冇螺絲批？好似喺出面啊！淨係掛住打機。你咧到時啊有咁靚就着咁靚，個妝咧有咁後生啊化咁後生，好多有錢佬喺度啊，實有你着數啫。啊娜姐，我想要個螺絲批。哇！你嚇我一跳，你點解會喺度啊？小生叫佢上嚟㗎。你要啲咩我攞俾你。螺絲批。唔係啦，明表哥，嗰個徐家偉導演咧，你實識得佢㗎，你幫下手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冇錯，我係識佢，但係我識佢嗰陣咧，佢做緊副導演。但係人哋而家都做咗金像大道啦，而且咁耐冇見喎，我驚幫你唔到啊！你都話你細佬啊攞套片去參加比賽㗎啦，咁咪算咯。
其實我都知你近排忙噶啦。喂，不如咁啊，我搵日再約你聚個舊啊！哇，你咁講，我真係唔敢推喎。話晒你都係徐家偉大導演啦，你請我去嘅飯局，我點解唔去啊？咁聽日準時見啦，拜拜。糖糖，娜姐啊，你要幫我啊！咩事啊？我求你帶我去嗰個飯局啊！我唔係唔帶得你去，不過嗰啲飯局會有好多人㗎喎，好似嗰個康少佢都會喺度嘅，我唔知人哋中唔中意㗎。唔緊要㗎，最緊要你肯帶我去。誒，糖糖啊，我哋補埋呢場，快啲過去啦！你知啦，啲人唔中意我哋遲到㗎嘛。係啊，好。O K 仔，有冇發覺娜姐同糖糖今日嗲咗杯落？哎呀，人哋趕住去富豪飯局啊嘛，梗係要着靚啲㗎啦，唔通留翻拜山先着咩？飯咩局啊？飯局只係前奏，好戲在後頭啊！而家啲女人啊，真係世風日下。你哋講咩啊？咁鬼難聽！講事實咋，我哋親耳聽到糖糖，哎呀娜姐叫佢帶佢去富豪飯局啊！嗰個飯局啊，有阿康少喺樹㗎。康少喺呢行出晒名鹹濕風流，娜姐帶糖糖去肯定渣都冇。糖糖唔會咁嘅，你哋搞錯啦！你同人好熟咩？錢邊有人唔多㗎？啲雜誌話去一次呢啲飯局啊，嗰啲女仔啊有成幾肥嘢落袋㗎。如果有下文呢，仲肥啊！總之我信得過糖糖咧，唔係啲咁嘅人。嗰個娜姐就難講啲。阿 Jo 啊，呢個場地咧，平時搞 function 都 OK 嘅，但係選 QQ 妹又好似細咗啲，我驚阿張生唔中意。咁話係，咁我哋揾個大啲㗎啦。糖糖行快啲啦，我哋遲咗好多啦。娜姐呢邊。糖糖 OK， 點會兩度嘅？我傾 QQ 妹啲嘢啫嘛。你真係同娜姐嚟飯局啊 ？OK 仔，你呢度嘅？誒，全部人到晒啦，我哋要入去啦。唔同你傾啦，趕時間啊！喂。徐大道，唔好意思。娜姐，好耐冇見，身體好嗎？好，今日點都唔及你好。哇，金像大道喎！冇娜姐想當年睇起我冇今時今日嘅成就，唔好咁多，康少喺度。嚟坐低慢慢傾。好耐冇見。好耐冇見，娜姐，風采依然啊！多謝。娜姐，呢位係？哦，佢叫做糖糖啊，係我配音嗰啲同事嚟嘅。誒，佢好仰慕你㗎，所以專程慕名而嚟嘅。徐導演你好啊！你好。咦係咧？呢位係？哦，我哋介紹我嘅好朋友中邦紅集團嘅老闆劉生。中邦紅啊，成10幾間分店㗎喎，大生意嚟㗎喎。阿劉老闆你真係本事啊！娜姐你過獎啦，好欣賞你前嘅戲㗎喎。係咩？多謝晒喎。嚟，仲有2位我介紹下，呢個同埋思時兩個啲演戲㗎，話晒都係你行家嚟。你好啊，娜姐，我入行嗰陣時已經睇你拍戲㗎啦，估唔到今日有機會見到你喎。咁我咪要叫聲你師姐啦。你唔好咁講。誒，其實我都好耐冇拍過戲啦。其實糖糖今次係有事特登想你幫忙㗎。係啊，徐導演，我希望咧你可以幫到我細佬。你細佬？我細佬咧係你超級 fans 嚟㗎，所以佢參加咗你做評判嗰獨立短片比賽。之前因為少少意外就爭咁一場戲，細佬覺得冇咗呢場戲就好似冇咗靈魂一樣，所以佢而家補拍翻，好希望你可以睇到啊。對唔住，截咗紙我係唔可以破壞規矩。徐導演啊，我細佬對拍片真係好有熱誠㗎，我希望你俾啲意見佢啊。係咯，徐導演，而家啲後生嘅好少咁有熱誠㗎啦，你咪幫下忙咯。你知唔知道搞藝術最緊要係乜嘢？堅持同埋對追求完美嘅執着。我以前都係咁，所以你放心，我應承你，我會細心啲咁樣睇一次呢一隻碟。多謝你，徐導演，多謝晒啊！咁我唔阻住各位啦，我走先啦。一場嚟到食埋嘢先啊嘛，嚟坐低坐低。糖糖，坐低，食埋先走啦，放心喎，我會睇住你㗎。好嚟，嚟，接個扇貝先嚇。阿娜姐，小心熱啦，辣口啊！唉，康少啊飽咯，大哥啊夠風騷，後生嗰個夠純。喂，你話咧康少咧揀邊個啦？
梗係一箭雙雕啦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，後生我跟住大哥嚟，唔知道有下文，未必肯去嘅喎。唉，扮嘢嘅啫，飲多幾杯乜都肯制㗎啦。況且阿康少喺上面有間長房㗎噃。咁啊係，嚟到呢啲咁嘅富豪飯局都預咗啦。康少咁紅，唉啲女食到佢反應。徐導演，我同你飲杯。嗱，你部戲之前咧投資咗1億，我而家加碼，我部戲咧全世界收得嘅。仲有你兩個啊，你兩個主角嚟㗎嘛，同導演飲杯。嚟，飲杯飲杯。喂，唉，飲2杯都唔得嘅真係。娜姐，嚟，我哋飲杯。好啊。嚟飲杯。糖糖夠㗎啦，我同你飲。嚇？你好辛苦啊！娜姐，你朋友冇事啊嘛？你見點啊嚇？唔係喎，睇個樣都好辛苦下喎。我上面間長房啊，嚟，你上面睇下先。咩啊？樹頭先你又話有人陪你嘅，你而家你睇人。哎呀，你行開啦，唔好阻頭阻勢啦。嚟，我同你上去睇睇。唔使，我送佢翻屋企啦。嚟。喂，你做咩啊你？你係邊個？我係佢男朋友。你係咪想搞我女朋友啊？喂 ，OK 仔啊，我諗你有啲嘢誤會咗啦。我冇誤會，一場同事，你罵佢豬仔有冇搞錯你？我走，你企喺度。喂，我食，我有嚟，我食，豈有此理！ OK 仔，糖糖點啊？你仲敢追出嚟？佢咪咁咯，食咗迷藥咁咯。估唔到為咗幫我康少啊，咁都做得出㗎。你講咩啊？喂，我諗你誤會咗啦。我冇誤會，你自己接好啦，唔好搞糖糖啊，行開。點啊？冇事啊嘛你？錢係咪咁緊要啊？去買啲咁嘅飯局，你睇下你啊，教自己似咩？喂，你又想嘔啊？你忍住啊，我停埋一邊先啊！喂，你點啊？飲啖水啊！睇下仲有冇下次？咁大個人，跟埋個娜姐去埋啲咁嘅富豪飯局。 唔係啊，我唔受得啲扇貝，咁加埋少少酒，所以唔舒服啫嘛。頭先個娜姐啊，不知幫我頂咗幾多酒啦已經。係咩？其實我一早想同你講噶啦，我諗住幫阿細佬俾隻碟嗰個徐導演，咁我知道阿娜姐約咗佢食飯咯，咪嗌佢帶埋我去咯。我唔係去咩飯局啊。你講真㗎？唔係喎，我見到康少。 好似想搞你咁嘅喎，嗰個咁嘅康少係有啲想借酒行兇，但係娜姐喺度睇住我，仲諗住拉我走添㗎。你個懵丙啊誤會咗娜姐啦。哎呀，我咪搞錯咗，我點知會搞成咁啫？最多聽日同佢 say sorry 咯，再唔係自收3嘢啦。咁我頭先啊見到康少想搞你啊嘛，梗要挺身而出㗎啦。如果唔係有事咁點算啊？ 今晚唔該晒你啊，多謝。咁又唔使多謝。喂，阿 Jo 啊 ，sorry 啊，係啊，啱啱咧有啲急事咁啊，走咗先。嚇。唔好意思啊，下次再約個時間出嚟傾個 event 啦。嚇。 唔好意思啊，再俾電話你。舊朋友啦啩，為咗你啊，放人飛機啊。Sorry 咯。咁又唔使 sorry，乜嘢啦？出去翻屋企啊。你係咪凍啊？唉，你啲女仔真係明知凍啊，着咗件衫啊嘛，擺唔怕凍。上車。 手機啊！唔該你。係咧，你仲凍唔凍啊？我搞細啲個冷氣。你咁悶聽呢歌啊！
陣後味嘅。死啦！你睇下佢成個10月芥菜咁嘅樣，啱啱咧先至話拍拖嘅嘢唔啱佢，而家個樣又囉囉攣咁樣。哼！你啊，咪喺度自作多情啊！人哋當你兄弟，當你朋友先出手救你嘅啫。咁又未必。如果佢真係對一啲 feel 都冇嘅，又點會咁緊張？仲話自己係佢男朋友啊？哼！喺嗰個環境，唔係話男朋友，唔通話係你爹哋咩？咁佢又真係好關心人哋喎。你諗下，嗱，佢為咗人哋連生意都唔傾，仲有啊，見佢凍仲俾衫佢着啊，咁好容易令人哋誤會噶嘛。你都識講係誤會啦，你要記住啊，你係弱聽噶，普通人拍拖都難啦，何況係你？你講得啱嘅，或者我真係冇資格去鍾意人哋啦。但係你又好似鍾意咗人哋啊嘛。哦，成日無啦啦閃嘅，啲女人嘢都係唔啱我嘅。嗯。